1994年第37條 MC。咁呢條 MC 咧，佢就話嗱 P_x 係一個 polynomial 啦。咁而家 P_x divided by 5x 減2嘅時候咧，個 remainder 就係 R 嘅。好啦，咁如果係divided by 2減 5x 咁個 remainder 係咩咧？咁 polynomial 我哋都係個招啦。首先寫翻佢其實可以寫個樣先嗱。咁 P_x 啦，咁佢而家話 divided by 5x 減2咧，咁會有個 quotient， 跟住有個 remainder 嘅。OK。咁而家咧佢就話 P_x 咧，我哋而家 divided by 2減 5x 啦，咁有個 quotient 啦。新嘅 quotient 同埋新嘅 remainder 啦。OK。咁佢就問我哋而家呢個 remainder 究竟係咩？咁我嘅做法咧就睇翻上邊，其實呢條上邊呢條式可以俾到啲咩 hint 我哋，因為其實做呢啲問題一定係上邊俾啲 hint 我哋，跟住我哋 base on 啲 hint 我哋再做落去噶嘛。OK。咁我哋望翻上邊啦。咁如果係一個咁嘅樣嘅話咧，我哋其實需要知道咧就係個 R 嘅，因為咧佢其實好明顯咧個答案咧係想我哋 in terms of R 噶嘛。OK。咁所以我哋要知道個 R 係乜嘢。如果要知道 R 係咩嘢咧，其實我哋望翻上邊，我哋要知道 R 係咩，我哋要清走呢嚿嘢。而清走呢一嚿嘢嘅 technique exactly 就係代翻 x 等於2/5落去。咁所以簡單嚟講咧，即係 P2/5咧就等於 R 啦，得唔得先？咁我哋問翻個 R 派啦，我哋又要清走前面呢嚿嘢。咁如果要清走前邊呢嚿嘢咧，我哋又係代R 派咧就會等於2/5啦。P2/5。OK。咁所以呢嚿嘢咧 exactly 係等於 R 嘅，因為我哋上邊呢條正咗啊嘛。咁所以答案咧就係 A 嘅。